我望住呢班女人，其實我覺得好不解嘅。佢哋憑乜嘢覺得自己咁了不起呢？佢哋已經30-40歲，每日都仲要返住啲咁樣嘅間，着住嗰套制服。作為對客嘅佢哋，樣又唔得，三文兩語又唔得，個口仲要係臭嘅。喂，點解你唔用啲時間去好好增值下自己呢？點解你要喺度恰啲新人呢？嗰時我已經唔係當年10幾歲嗰個賣錶靚妹啦，我係唔會喺間公司嗰度崩潰大哭㗎。我忍辱負重，我同自己講，就算我要走啊，我都要走到令佢哋有教訓嘅，咁我先至走得開心。於是喺過咗試用期之後，我成為正式嘅員工啦。咁編嗰間表咧，就將我納入咗正式員工咁樣去編啦。呢個時候我就遞信啦。然後我記得我 head 喺個白板嗰度寫住，因為人手突然非常不足，所有同事嘅大假要全部取消。咁因為嗰份工咧，其實係好容易攞到特價機票嘅。咁啲同事咧，其實咧已經一早 plan 好晒全年嘅旅遊計劃㗎啦。咁我睇住佢哋咧，因為冇得放假而要將所有嘅旅行都取消嘅時候，哇！我個心涼到咧。我今日拍呢一條片之前咧，我都有去睇翻一啲我同佢哋嘅 common friend 嘅 Facebook，睇下可唔可以咁樣窺探到佢哋嘅生活現況係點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依然係嗰份工，依然係要着住嗰套馬騮衣，同埋依然係要翻呢啲咁慘無人道嘅間。而我，我聽日又飛啦！只有冇用嘅人先至會花盡心思去 bully 人，去踩低人。做大事嘅人係會有利他嘅想法，係會想扶持其他人一齊做到共贏。就好似我依家拍片，我都想我嘅片可以感染到你，令到你都早日財務自由。你又有冇識得人係好鍾意搞小圈子嘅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啊！